個耳仔嚟講，首先比較細隻得嚟講咧，就好多咧就唔係話好整齊嘅，但係好彩唔係話大嘅突出嚟或者凹入去，變咗冇一個大嘅障礙，只係睇咗比較弱啫。咁呢個右邊耳仔咧就好多癦咯喎，耳梁就聰明，耳內咧就主受，耳背咧就孝喎。咁變咗3個位都唔錯啦，係咪？哇！嘅耳仔嘅加分啊，仲要喎，左邊3受前，右邊3受喎，3受先發力喎。不過頭先睇埋個命都係要30幾歲後先發力嘅，仲要捱一段時間。捱咗好多年呢啲。咁因為你個額嚟講咧高得嚟就窄喎，咁我講高就分析能力高。佢咪 M 字啊，阿樹？M 字啊，同我一樣啦。可能我屋企好多嗰啲錄影帶嗰啲3級4級嗰啲咧。係啊。咁兩邊額咧就比較凹。鹹濕。個個男人都鹹濕冇辦法啦。嗱咁兩邊額就比較凹，原來兩邊額咧就代表少年個運喎。通常兩邊額凹嚟講咧，少年個運咧就比較弱少少。佢呢個位靚嘅，佢喺呢個22至28嘅時候，佢咪容易上一上啊。但係嗰個位嗰個運咧就無以為繼啦。咁點解你上一上要無以為繼咧？因為你兩邊額凹唔係好似我咁，我講過啦，我額凹因為有兜風耳頂住，等於包翻個額一樣，所以呢個係怪相嚟嘅。因為通常一般呢個額凹嚟講29、30就衰運噶嘛，有怪相就唔衰運啊。記住啊，呢個係正常嘅相，唔係怪相，所以都係衰運。即係去到呢度28、29、30，29、30。係啦，跟住咧落到呢個眉都唔得喎。嗱，眉頭嚟講咧，見唔見眉毛逆生啊？我哋講啦，眉頭亂，感情亂啊嘛，眉毛參差，比較棘手少少啦。眉尾咧，佢有下垂喎，有少少鬆散喎。如果100分就滿分啊，好勉強手鬆啲，都係55分啫。呢頭眉下垂眉係啊。嗱，我哋首先睇眉頭大戰啊嘛，呢個眉尾下垂噶嘛，又唔係好整齊噶嘛。好多人都係咁噶咯。所以好多人頭眉咪唔靚咯。嗱，你頭眉就整齊啦，冇嘢啊。嗱，所以記住眉咧，我哋要求要貼住眉骨咁樣生，整整齊齊，全部向一個方向咧為之好嘅。有啲向上，有啲向下叫做唔好，全部向上好，全部向下就衰嘅。原來眉毛向下仲有個問題出現噃，成日俾老婆恰啊。佢眼睇落去咧就好精靈嘅，係咪？好精靈嚟講咧，係代表個人扮醒目，係咪？因為你一姊妹一定有個角色噶嘛，有個角色你要做出嚟俾人睇。嗱，我好醒目㗎，你唔好呃我啊，係咪？呢個眼神就咁樣咯喎。咁眼神嚟講咧，原來佢有少少露，露嘅意思咧係搏殺階段，好想去搏，有少少露。同埋個眼神係咪有少少唔堅定？係咪？原來我哋睇眼神嚟講好多嘢加㗎喎，係咪個眼好似好露，好想進攻，不過又唔知行邊條路？有眼神咧，我哋有分。藏神、露神同埋眼神流露，眼神流露就冇咁好嘅，代表個人做嘢急啦。佢去到40歲之後，先有一個堅定嘅路去走。而家最適宜寄居喺大機構，打死都唔好喐，因為佢而家眼神比較閃動，變咗其實個人係猶豫不決。感情啦，感情都未得啊！頭先講啦嘛，眉頭大戰感情混亂，一心不善處理感情，再加埋眼神唔夠堅定，你根本都唔知中意咩人。好似又中意呢種又中意呢種，你要揀定先得喎。唔怪得知啦。個個你都好似中意咁樣，又個個都好似唔中意，都係揀唔到。啊，咁有冇睇咩到話要揾啲咩？唔使睇啦，40歲後先結婚啦。嚇，40歲啦，乜都40歲啦。男人怕咩啫？女人係驚嫁唔去啫，男人唔怕啦。